咁準備兩球居，隊長練子晴。好呢啲何敏莉咧，呢啲波咧好穩陣嘅，究竟能唔能夠喺今日咧打到出個表現咧，真係要睇一睇啦。因為勝負關鍵，我覺得喺嗰個位都幾緊要。喺何敏莉嗰呢邊做咗個戰術，哇，力量好大啊！去啦要點咧？俾唔到陳心妍射，咁啊有啲唔係好夠。6號何敏莉啊，我哋睇，係啦，有個單擋幫佢擋走咗，擋咗出嚟，但係能唔能夠打過3個咧？呢球。又係 Megan 啦，哇！好，哇！好遠嘅一個射門，係啦，永偉唔交，做咗個遠射，又係練子晴執翻，好呢度甩手又好彩執翻，又擋到啦呢個。加上咧練子晴咧擋咗好多球啊，所以比數只係3-2。咁啊分咗嚟又永偉，好大嘅永偉。嘅比數係啊，好緊張啊！係膠着啦。陳心妍自己去機會啦，衝曬入去，俾到，哇！呢個位就有機會。又擋到。有少佢自己甩手啦，拍波呢個其實呢個手球係咪有咩問題咧？咁啊呢度1打1，兩個明星球員幫波，呢球波時間上仲有嘅，但係就一個較大力啊衝撞啲嘅。哇！即係人數少一個叮兩個，你即係剩翻嗰何敏莉自己去晒，哇！拉都拉唔住啦。球員真係，雖然頭先我講佢真係好有打波智慧嘅，但係傳接球嗰度基本功要再練。好啦，呢度阿簡子純咧就住呢個快攻判快攻咧，好好啊！休期一劏嘅話咧，張海欣就去細位，呢度又劏啦。練子晴真係好犀利，咁啊又接實埋阿張海欣個遠射啊！咁呢度咧梁球居唔等你啦，我要打快啦，因為點解啊？因為你打少一個。係。呢啲就係細粒好。係。大家瞓落地我都快過你。靈活。咁啊再俾佢射多次啦，呢次入啦。係走埋去何敏莉度啦，開始。跟住何敏莉又繼續揾機會，右邊簡子純甩手，何敏莉攞翻，去細位撞埋去撞到，簡子純攞翻個波又封晒。一樣嘅，你換咗邊個出嚟都冇分別。即係所謂就係建立嗰個體系嘅，即係幾快。好，但係你見梁球居真係企呢位點咧？何敏莉得唔得呢？一個人再分。哎呀，有少少拍甩咗，但係碌入咗，因為冇龍門啊。因為女拔嘅龍門咧出咗嚟，諗住7打6，但係咧喺打嘅期間咧就唔小心失咗球波，穩利啦。咁啊，我估梁球居都想穩陣啲攞埋呢球先啦。係啦，冇錯，即係等啲球員咧可以有機會咧踩下精英賽決賽嘅地板。好嘢，呢球波做得好，得成啊嚇！
好啦，呢個位啊，未來再一個遠球員，哇，拱低咗，英位空晒 ，Megan 一個好窄嘅位，受咗傷嘅1號卓恩，佢知道會唔會嗌個暫停？咁啊，雖然都冇必要啦。球員啊，黃海南啊，出嚟攞經驗啦又，再恩好遠啊！俾咗 Megan 左 wing， 我哋都冇嘢好講，唔使講啦，大家都識佢啦。子晴，太厲害啊！呢佢真係飛又好，點射都好。哇！龍門練子晴，毫無疑問嘅 MVP 啊！比賽結束，恭喜晒！順德聯誼總會梁球區中學啊，咪以13-5咧，就係擊敗拔萃女書院，連續2屆啊攞到全港學界精英手球比賽嘅冠軍，成功衛冕，恭喜晒！練子晴贏咗波之後咧，都仲好係贏咗啦，真係好淡定啊！厲害！好好記住贏嘅感動啊，吸取輸嘅教訓啊，希望成為你哋成長過程裏邊一個好好嘅一個篇章，好好一個回憶啦嚇。咁啊，見到梁球區嘅同學咧，走去向支持者致意啊！